尋日特首女梁齊昕喺 Facebook 瘋狂洗版，大爆被龍蝦阿媽爆粗虐打。我哋同佢做咗個獨家嘅電話訪問，問到離家出走一事，佢就話：咁我都大個啦，我唔住喺屋企啦。齊昕喺 Facebook 度講被阿媽推埋牆，被刮、用腳踢兼粗口問候，叫佢去做雞。疑似被家暴嘅佢仲留言話有諗過跳樓自殺，同埋要離家出走。尋日朝早9點，我哋獨家同齊昕做咗個電話訪問。Hello，喂，齊昕啊，喂，你好啊，我係 Next Magazine 嗰邊嘅。今朝見到你 Facebook 寫嗰啲嘢，你冇事啊嘛？哦，OK 啊。OK，咁你而家真係會離開屋企啊？係啊。點解呢？究竟發生咗咩事呢？咁我都大個啦，我唔住喺屋企啦。被問到佢會搬去邊，佢就話：我真係咩都唔講得。唔係因為大家好關心你啊，其實而家電話度唔講得，但係齊昕就繼續喺 Facebook 發功，話自己14、15歲開始打呢場仗，如果要有更好嘅生活同埋幸福，佢一定要離家出走。不過齊昕連入急症室都被禁止，要離開禮賓府又談何容易啊！